橋底嚟嘅，睇落去嗰個線田感都好長。架電單有架單車鎖咗喺度。樓下呢個位咧，逢星期日咧就好多菲傭喺度。今日星期六咧，所以咧就少啲，但係都有嘅。星期日就坐滿晒㗎啦，好似中環咁喺度。好啦，你睇下，呢條就係青衣橋啦。兩邊咧就睇到呢個南巴勒海峽。呢個係浩景灣，呢邊就係當然係迎翠半島啦。如果你咧唔想咧行頭先嗰條路咧，響青衣城嗰個一期下邊最低嗰度呢度有出口嘅，跟住咧經住上邊一條路一路過嚟，咁亦都係可以搭呢個 lift 上嚟嘅，一樣上到嚟呢個青衣橋嘅。呢度咧係南巴勒海峽隔離嗰個避風塘，佢咧個名咧係好得意嘅，叫做醉酒灣啊！呢個係咁，其實都係裝卸區嚟嘅啫，但係個名就好靚。有一個叫醉酒灣，呢邊呢個咧係屠房啊，有一個屠房，荃灣屠房，呢個係醉酒灣。好啦，行到呢個差唔多天橋尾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個落嘅地方啦。咁就可以落去下邊荃灣噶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唔想嘅話咧，行前少少都有 lift 搭嘅。行前少少呢架 lift 咧就係呢度啦。咁一樣落到去下邊嘅。落到嚟下邊咧，再穿過呢個有一啲好似去到未來 feel 嘅感覺嘅橋底，咁就可以去到荃灣嗰邊嘅海濱公園㗎啦。你睇下呢個商場幾靚，就係海濱花園嗰邊個商場，但係咧丟空咗10幾年、20年，我諗佢都應該未開過，全部都係廢棄咗。你睇下呢個路口轉彎入嚟，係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牌。你話啲司機會唔會睇得切呢？就咁一個轉彎位。而家竟然仲有一間新嘅學校啊！呢度新開嘅呢間。過咗馬路之後轉彎入嚟呢邊，咁就可以去到河邊濱花園㗎啦。呢邊起緊個新嘅觀景台，裏邊咧亦都有新嘅遊樂設施俾啲小朋友玩，應該就快開幕㗎啦。原來真係開咗㗎咯喎！呢邊係有一個洗手間。轉入去先，開咗咯喎，有遊樂設施開咗咯喎，諗住佢未開添。呢個新開嘅幾靚，呢一邊仲有共享單車嘅，大家都可以租嚟玩下。有各類嘅遊樂設施。其實我覺得最想玩咧係嗰條好大條嘅、好高嘅旋轉滑梯。不過咧，我諗因為天氣太熱啦，佢其中有一條旋轉滑梯封咗，唔俾你用。因為我諗天氣實在太熱，驚你啲人抹親個 pat pat。呢個就係有成2層樓高嘅旋轉滑梯啦。我諗香港都好耐冇試過有咁大條、咁高嘅長嘅滑梯。不過而家就唔俾咯，因為實在太熱，驚抹親啲人個 pat pat 啊，應該係。玩唔到呢個長嘅，都可以玩下呢2個短嘅，有3條，最矮嘅一條啦，跟住呢度仲有一條中間嘅，仲有一條，呢條就係最高噶啦。咁佢而家封閉咗咯，冇得玩，都 OK 嘅。
好啦，去到呢度海濱公園啦，咁呢邊咧就有個單車徑嘅，咁啲人可以帶埋自己單車啦，或者頭先我租嗰啲共享單車咧就可以嚟踩噶啦。呢啲就係共享單車，亂咁擺嘅。咁跟住嚟到呢個海濱公園啦，呢度睇日落好靚嘅，不過今日就係未到時間啦，等一陣啦，或者有雲睇唔到。咁呢度咧有個碼頭啦，就去珀麗灣啦，而家都仲有嘅。上面就係海之戀啦，咁一路沿碼頭就可以行到去深井。今日就係由荃灣行去深井，由青衣出發我哋，跟住行去深井，一路咁樣行。嚟到荃灣海旁呢個碼頭，我就最中意過對面呢個當期嗰度買呢個番薯食。好好味嘅番薯。荃灣西站呢個 C1 出口行入去，咁就可以買番薯食啦。自動電梯上一層。如果你買番薯咧，就唔使出嚟揾噶啦，直去就得噶啦。去俾錢嗰度，跟住排隊之前嗰度咧，就會可以有呢個番薯噶啦。你中意邊一個，其實都差唔多樣嘅啫。咁就係、我記得就好似20蚊，係咯，20蚊。我每一次嚟都會好想買呢個番薯，因為實在太好味啦。呢個番薯真係好味，又軟又腍，又香又甜，跟住咧口感咧好綿嘅，有啲栗子嗰種好腍嘅栗子味道，超好味。皮都食得㗎，其實我食埋皮嘅，唔理㗎啦，好好味啊！唔使搣到成手都係，知唔知？好啦，傳到荃灣西嘅海旁啦，呢度就係海濱公園啦。咁好多人喺度跑步啦、踩單車啦，各樣嘅人都有。咁咧平時咧有啲臭㗎，因為呢幾個渠口咧其實會排咗啲污水出嚟嘅，因為荃灣咧係有一啲污水渠咧係落咗落雨水渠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有啲日子咧同埋風向咧，就會令到呢度咧一陣臭味咯。咁我諗好多人都會知道㗎啦。呢度有啲椅好得意喎，咁樣扭住俾你坐嘅喎。咁如果你話天氣唔熱，喺度坐下望下呢個海景，都真係唔差㗎。住呢度唔知會唔會好嘈呢？雖然就有一個係防聲嘅隔聲屏障呢度，但我諗都應該唔隔得好多。途中都有呢啲咁嘅運動設施嘅，咁開咗燈，夜晚黑開始開燈㗎啦，而家咁都再夜啲應該更加會靚啲、寧靜啲。呢個呢就係汀九橋啦，咁呢邊呢就係青衣船廠啦，仲有運作緊嘅個青衣船廠，好多遊艇啊，或者真係船務嗰啲船呢係停咗喺度嘅。如果呢香港呢有啲浮緊嗰啲咩鴨仔啊諸如此類嗰啲呢，都係喺呢度搞嘅。沿途咧呢邊風景咧就好靚嘅，一路向住嗰個汀九橋行。但係其實咧條路啊窄窄地啦，同埋呢邊咧就係馬路咯，所以都係比較嘈啲嘅。
誒，呢度有個山車標誌喎，係佢可以踩單車響馬路上面啦，定係響呢條行人路上面啦？究竟？青衣船廠出邊呢，仲有個香港水泥廠嘅，仲係運作緊㗎。香港游泳會獨木舟部啊，係咪有唔同嘅部嘅咧？咁有呢度落得落去，好似都有設施喺下邊。中途咧就可以喺呢度去廁所嘅，呢個樓梯落去下邊咧，轉彎就有個廁所噶啦，叫做有少少補給啦，因為呢度咧就係游水派嘅。咁落到嚟咧，其實呢度係一個泳灘嚟嘅，咁你咧就有啲碌卡俾你嘅，鐵做嘅。呢個叫近水灣泳灘。呢度咧影青馬橋咧，對唔住，呢條唔係青馬橋，呢條叫做汀九橋。開咗燈啦已經，着咗燈啦已經，係幾靚嘅。呢個近水泳灘咧，其實咧都有救生員嘅，因為見到係有一啲圍網喺度啦，夏天係有救生員嘅。咁呢條汀九橋啦，後邊遠少少嗰條咧就係青馬橋啦。再行前少少嗰個位咧係汀馬同青九橋，汀九橋都會係可以見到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汀九村啊，咁咪一路咁樣直去就 OK 噶啦。呢啲就係名副其實嘅瞓天橋底啦。呢間酒店就係響天橋底嘅，真係嘈到發癲我諗。呢度就係汀九村啊，其實都好多民房喺呢度，有時都唔係好明。你嗰個 logo 擺喺呢度，你邊個人睇咧？有邊個睇到咧？呢個係汀九橋嘅橋底啦，就係頭先嗰間酒店。呢個汀九橋。呢條咧就係汀九橋啦，夜晚着咗燈幾靚㗎。呢邊就呢個位就可以睇到青馬條添，所以嚟到呢個位一路行一路去緊深井係好正㗎。不過馬路就喺側邊。呢度咧就係嘉頓嘅深井做麵包嘅廠，咁佢裏邊咧其實咧都有一個門市部嘅，咁而家閂咗門啦。如果你哋有機會嚟到嘅話咧，就嚟下啦，因為佢好多咧好特別嘅味都會有，出邊我又未見過，例如有榴蓮味嘅龜塊餅啦，呢個係榴蓮味嘅龜塊餅，我出邊就未見過咯。同埋咧，嗰個價錢咧亦都會比出邊咧平好多嘅，佢有會員價嘅，有特惠價嘅，咁做會員就免費嘅。咁你可以做咗會員先至買咯。嘉頓都係一個陪住香港人成長嘅一個品牌咯，支持下。每個香港人都會食過嘅嘉頓麵包，生命麵包啦，就叫做好有回憶啊，好有童年回憶啊。咁佢呢度側邊仲有一個叫做餅乾廠嘅嘉頓餅乾廠。好啦，咁就嚟到深井噶啦，跟住就會去食飯噶啦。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Cut a corner down, we hit and crash. The crash has been the